早晨咧，話咁快嚟到第二日啦，係咁今日小弟又帶大家繼續台北嘅喪食喪玩之旅嘅，係咁今日嘅行程相當之豐富啊！咁想知道小弟去咗邊度玩呢？咁就繼續 mark 實呢條片，睇住我帶大家去邊度玩啦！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出發啦 ，Let's go！咁嚟到台灣咧，咁就一定要試下啲當地特色嘅早餐店係。咁尤其是佢啲蛋餅真係好好食，配埋杯豆漿，真係一流嘅早餐。呢個就係肉鬆加芝士嘅蛋餅。熱辣辣，好嘅。你望下啲芝士爆晒出嚟，好滿足。依家小弟就身處喺永康街，好危險啊！呢度你買咗一籃嘢啦，係咁啲嘢真係好吸引，尤其是啲茶葉啊、啲鳳梨酥嗰啲，啱試食過、試飲過都 OK 嘅，係同埋啲 packing 真係好靚。好啦，話咁快又到咗我哋食中午嘅時候啦。我哋今日咧就會食一間喺台灣都幾出名嘅米芝蓮一星餐廳。咁佢係分享呢一間山海樓。咁呢一間山海樓食啲乜嘅咧？咁就食呢個手工台灣菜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落去啦。Let's go！好啦，咁話咁快，咁就嚟咗一個頭盤啦，係咁頭盤咧，咁就有好多台灣嘅特色嘢啦，台灣嘅烏魚子啦，有啲魷魚啦，包住啲蛋咁樣啦，係咁非常之精緻。咁而家就開餐啦，好好味。跟住又試下呢個烏魚子，係咁又台灣名物啊！呢個好濃啊，好鮮啊個味係，個口入邊係勁香嗰個魚子嘅味道咯。跟住呢一個冷盤之一就係一個豬心嚟嘅，呢個係，好香個酒味。呢個豬心咧夾身啲咧，其實你會食到一陣花旗參嘅香味喺入邊。跟住就到刺身啦，咁佢就係一啲時令嘅海鮮刺身啦，係有三文魚啊，有龍蝦啊，咁唔客氣啊！試下個龍蝦肉先，好爽口啊，好鮮甜啊龍蝦。啲刺身好新鮮，跟住就試下呢個真係手工菜啦，係咁係乜嘢嚟嘅咧？係咁入邊有啲肉啦，係咁外邊咁就包咗一個用一啲青瓜絲同紅蘿蔔絲中環交錯咁樣疊埋，係整到好靚嘅一個菜式嚟嘅。咁而家就試下。啲紅蘿蔔同埋啲青瓜其實係切咗好薄啊！
入邊有啲菇啊，有啲青瓜碎啊，有啲肉啊，個口感係好豐富啊，好有層次。跟住呢一個就係一個蝦餅嚟嘅，咁入邊有啲韭菜，有啲蚵仔喺入邊，跟住有隻蝦咁樣，係，咁咧就試下佢入邊有啲蚵仔喺入邊，跟住就食呢個山海樓最出名嘅乳豬，係。咁咧呢一個就係佢個乳豬皮係最脆嗰個部分。好爽脆。咁佢呢個乳豬咁就有幾個唔同嘅醬汁啦，俾你搭配嘅，係。咁迎合翻唔同人嘅口味咧，有啲酸甜醬、酸辣醬啊，有啲有酒加蒜味嘅醬，有乳豬醬，有芥辣有鹽啊，咁樣咯，係。咁可以迎合翻唔同人嘅口味、唔同人嘅需要咧。好嫩口，入邊啲肉個皮好脆。好啦，之後就到呢個乳豬嘅第三食，就係呢個掛包，係咁入邊係用翻啱啱嗰啲台灣本土嘅豬肉啦，係咁依家就試下，佢夾埋晒個口感啊，非常之正。之後就到呢個時令海鮮啦，咁今日嘅時令海鮮係台灣嘅五仔魚，係。咁而家就試下係呢一個魚，個皮係非常之脆嘅，好香個魚油味。好啦，咁之後就飲湯啦。咁呢一個就係菊花乾貝湯，係咁就用一個蛋皮啦，咁就戒到好似一朵花咁樣，係咁中間就有啲乾瑤柱啊，有蟹肉啊，係有啲冬菇啊，係咁依家就試下呢個湯啦。食落入邊原來仲有鮑魚同埋啲螺片，係跟住個底就有啲高麗菜咁啦，索咗啲湯係非常之鮮甜。好啦，咁最尾完成咗嗰8道菜之後咧，咁就上埋2個甜品，咁就一個蓮霧嘅水果拼盤同埋一個杏仁豆腐，係咁而家食埋呢2個甜品，係咁就完成咗呢10道菜啦。呢個杏仁豆腐好好味，呢個豆腐係好滑，同埋入口即溶。跟住最尾食埋呢個果盤，咁呢個果盤都非常之有特色啦。咁佢就會有一個桂花嘅糖漿俾你飲下呢啲生果嚟食嘅。咁係非常之夾，佢個味係好好味。好啦，咁食飽咗就最啱行下誠品呢啲地方啦。咁誠品相信好多香港人都行過啦，但係台灣就與別不同嘅，咁有好多嘢淨係得台灣先有嘅啫。咁今次嚟誠品最主要嘅目的就係買啲 postcard，咁就寄翻去香港俾我啲朋友仔，係咁佢啲 postcard 非常之靚。係啦，有好多呢啲台灣嘅 postcard 啦，係好似 boarding pass 咁嘅樣，係好有特色。咁上邊亦都有啲台灣著名嘅景點嘅相片喺上邊，其實係好靚。咁我就揀咗呢3張啦，咁就送俾我3位好熟嘅朋友仔，係啦。
好啦，話明今次係喪食之旅，係啊，咁今次咧小弟咧就會帶大家嚟到信義區啦，係。咁呢一站嚟信義區做咩呢？咁就上去呢個台北101嘅86樓嗰度食自助餐，係。咁呢間自助餐喺台北都非常之出名嘅，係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上去啦。好啦，咁話咁快，咁就上到嚟86樓，係呢個響嘅自助餐。咁我哋好彩咧，咁就安排咗一個窗邊嘅位置，咁就可以望晒成個台北嘅景色啦。好啦，趁人少少，依家咁就帶大家行個圈啦。咁有啲凍海鮮，有生蠔啦，跟住有啲 sashimi 啦。呢度都係 sashimi， 跟住就 sushi。好啦，跟住再行前少少，有啲冷盤、沙律區，有啲 cheese 啦，有啲火腿啦。呢度都係沙律區嚟嘅呢度。跟住呢度就串燒同燒烤啦。咁而家佢入邊就燒緊啲蝦啦，好，跟住就再轉個彎，呢度都係燒烤區啦，咁佢而家呢一度就燒緊啲魚，跟住就再行前就天婦羅嘅區域。跟住呢條龍就排緊鐵板燒，係咁鐵板燒有鮑魚啊，見到有龍蝦啦。跟住呢度就有啲牛扒。好，再向前行，呢度就粉麵區。再掟個靚彎就中式嘅熟食區，酥皮湯咁出邊好少有啊！呢個酥皮湯係好正嘅，尤其是係中湯嗰個，入邊有好大粒乾瑤柱，跟住就燒味區，接落嚟就點心，係有啲蝦餃燒賣啊。跟住依家就整緊啲蟹粉嘅小籠包，係咁全部都係即整嘅。跟住再 plan 過嚟就甜品區啦，有各式各樣嘅意大利雪糕，咁啲雪糕都好有特色嘅。有熱情果雪糕，好似好正啊！跟住就果汁啊，生果，跟住甜品區啦，甜品區都好靚嘅甜品。樣樣都好吸引啊！啲窩夫整到係台北101咁嘅樣嘅，跟住又係甜品區啦，各式各樣嘅甜品、茶飲啊咁樣啦。咁啱啱帶大家行咗個圈，其實呢個自助餐區都好大嘅，同埋個環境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咁，同埋好多嘢都係即刻整、即叫即整嘅，係。尤其是鐵板燒啊、酥皮湯嗰啲，亦都係非常之搶手啊，係，因為性價比超高，係喺出邊嘅自助餐基本上係好少見到有呢一類型嘅嘢咯，係。咁而家小弟都嗱臨拎翻個酥皮湯試下先，唔好講少，嗱臨拎翻個酥皮佛跳牆先，入邊有花膠有瑤柱，係好正嘅呢個。
通常嗰啲酥皮湯都係西湯為主嘅，但係呢一個係中湯嚟嘅，同埋佢嘅酥皮係非常之鬆脆。入邊有啲咩料咧？有花膠啦，有乾瑤柱啦，有鮑魚啦，係非常之足料呢個湯，真係有鮑魚喺入邊嘅。好強好強！咁小弟真係好彩，係有個對我非常之好嘅阿哥啦，咁就幫我排隊，咁就拎咗一隻鐵板燒嘅龍蝦，係咁小弟唔使行出去坐喺度就有得食啦，係咁依家小弟就開餐啦，咁啊試下呢個龍蝦啦，哇勁厚肉啊個龍蝦係。好正，好爽口彈牙。燒得啱啱好，又唔會太韌，又冇過熟。得啦，係咁已經都唔知食咗幾多彎嘅，已經係咁狂掃蟹腳啊、蝦啊、刺身啊，係啊，咁應該食埋呢一彎之後，如無意外會食下啲甜品咁樣咯，係咁唔客氣啦，開餐已經急不及待係喺度剪蟹腳，小弟真係好中意食蟹，成嚿蟹肉啊呢度。好滿足，好滿足，好鮮甜啊！同埋佢啲蟹腳係一啲都唔會鹹啊，啱啱好。因為喺出邊有時食到嗰啲冇咁靚嘅自助餐咧，佢用啲海水咧浸到咧好鬼鹹嘅，但係佢呢個一啲都唔鹹，啱啱好，所以入口係好鮮甜。好好味，啱啱喺響嗰度食完自助餐落返嚟，咁而家係非常之飽，係咁，所以依家 City Walk 行下咁樣啦，係減下個肚腩仔啦。如果咁樣落去嘅話，個肚真係好鬼滯嘅，好鬼頂嘅真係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又差唔多啦喎。如果想知道小弟喺台北第3日食咗啲咩、行咗啲咩地方嘅話呢，記得留意住我下一集嘅影片啦。係咁，今次條片又差唔多，期待一次出片。拜拜。